今日咧就講一個好常見嘅問題咧，就係消化不良啊咁樣。咁消化不良咧，咁通常咧英文就叫 dyspepsia 啦。咁 pep 咧 P-E-P 咧喺呢個英文字咧喺醫學上咧，咁你其實都經常會見到呢個字嘅。反正 pep 咧就通常就代表啲消化咁嘅意思啦。dis 咧即係 dys 咧就即係反正 dis 咧即係話有啲問題。有啲毛病咁樣，咁 dyspepsia 咧，即係話消化有啲毛病咁樣啦。咁如果咁樣嘅定義咧，咁就都比較模糊喎，係嘛？即係消化嘅問題，咁可以好多種噶嘛，咁樣。咁事實亦都係嘅。咁正式嘅名咧，醫學上咧，你會聽到啲醫生講咧，就話即係正式嘅名咧，就叫 functional dyspepsia。functional 又代表啲乜嘢嘢咧？咁大家要知道咧，就因為啲醫學專業嘅嘢咧，咁我哋又好中意咧，將一啲我哋唔好了解嘅嘢咧，就改個好 fancy 嘅名咧，咁啊，即係聽落好似好深奧咁樣。咁其實好簡單啫。凡真咧啲咩病寫住咩 functional， 即係 functional dyspepsia， 咩 functional 乜都好啦。即係話咧，我哋就唔係好理解究竟個病嘅原因係乜嘢嘢啊？咁我哋就叫 functional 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就消化不良咧，亦都係啦。咁消化不良咧，咁大家都好熟悉啦。嗰啲病徵咧就譬如話有啲人會胃痛啦，即係話喺心口對落呢個位置咧就有啲痛啊。咁或者就算唔係痛都好啦，就會話胃脹啊，好多氣啊，或者放好多屁啊。咁個胃咧就頂住啊，咁或者咧就好容易飽滯咁樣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咯，胃氣多啊，咁樣嗰啲咯，咁呢啲咧就都係呢個嘅消化不良咧，或者 functional dyspepsia 嗰啲病徵嚟嘅。咁有啲人就即係某啲病徵係明顯啲，某啲冇咁明顯咁樣，個個都有啲唔同咁樣嘅。嗱，不過咧就有幾樣嘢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嘅。咁一般嚟講咧 functional dyspepsia 咧，咁我哋其實咧就都唔係好知個原因係乜嘢。不過咧就即係你去做檢查嘅時候咧，通常你做個檢查啊，或者有啲人照個胃啊、照個腸啊，做晒啲驗血啊，咁各樣咧其實都冇乜問題嘅，睇唔出有乜問題。咁就即係咁就叫做 functional dyspepsia 啦，因為都唔知咩原因係嘛，睇唔到有咩病變化咁樣。咁但係咧就如果你發覺你有頭先嗰啲病徵，譬如胃脹啊、胃痛啊、即係胃氣多啊咁樣各樣啊、飽滯啊，咁如果咧有以下譬如3個病徵咧，咁就要特別小心嘅，因為可能如果有呢3個病徵咧，就好大機會唔係 functional dyspepsia， 有其他真係有病嘅。咁呢3樣嘢包括啲乜嘢嘢咧？包括咧就係吞嘢唔順，吞唔到嘢，即係譬如你吞嘢落去咧，頂住棘住喺度嘔翻出嚟咁樣嘅。咁呢個咧就淨係消化不良就唔會有呢啲病徵嘅。咁另外咧就係好明顯咁樣越嚟越瘦啊，即係話瘦得好快，咁好短時間之內咧就冇咗1成嘅體重，即係又唔係食少咗嘢無厘啦加瘦好多咧，咁就要特別小心嘅。咁第3咧就好明顯嘅嘔吐啊，咁又係要特別小心嘅。有陣時呢啲即係消化不良咧，有啲飽滯就唔出奇嘅。不過咧，就如果你發覺咧就係重複咁直情嘔出嚟嘅話咧，咁又係要小心嘅，因為通常咧就淨係消化不良就比較少真正嘔出嚟咁樣嘅。有呢幾樣嘢咧，就可能代表真係有啲腸胃嘅病嘅，咁就真係要詳細咁樣照清楚啊，搞清楚有冇其他病咁樣先得。咁如果話冇以上嗰3種，即係冇嘔吐啊，冇話瘦得好明顯啊，冇話吞嘢吞唔到嗰啲咧，咁啊相對咧就冇咁驚嘅。咁啊其實咧就大部分人咧就即係有嗰啲咁嘅胃脹啊、胃氣嗰啲咧，消化不良咧都係冇咩特別即係嚴重嘅病啊，冇咩即係特別緊要嘅原因咁樣嘅。咁驗又驗唔出乜嘢嘢。多數咧，大部分咧都係啲functional dyspepsia 咁嘅意思咯。
咁邊啲人會比較容易有呢啲消化不良咧？咁通常咧就有啲人咧有啲情緒病啊，譬如話緊張啊、抑鬱啊呢啲咧，咁就比較容易有呢啲消化不良嘅病徵啦。咁有啲人咧就有嗰啲腸胃易激症啊，嗰啲 irritable bowel syndrome 咧，即係話譬如好容易成日肚痛啊、肚脹啊、肚瀉或者便秘啊咁樣嗰啲咧，或者一緊張就肚痛啊嗰啲咧，咁亦都比較容易咧就有消化不良啦，有啲人對嗰啲食物敏感咧，又係容易啲有消化不良咁樣嘅。咁好啊，即係如果你真係診斷咗，醫生診斷咗你消化不良啦，即係冇咩其他嚴重嘅嘢啦，即係唔怕話有啲咩緊要病 miss 咗嘅話咧，咁純粹啊 functional dyspepsia， 咁就即係點樣醫咧？賣少少廣告先。近年咧就好多所謂長壽醫學，咁啊大家都做好多嘢啊，或者買好多產品啊，咁甚至打好多嘢落身體嗰度咧，希望達到即係長壽健康嘅效果。咁啊就好多時咧呢啲咧都係比較實驗性啦，就未必好有根據啊。咁但係大家應該知道咧，就係話喺世界各地咧，心血管疾病，譬如話心臟病、中風咧，都係第一或者第二號殺手嚟嘅。咁呢啲病咧，我哋知道嘅咧，就即係其實已經比較多。咁其實我哋如果能夠好好預防呢啲疾病，如果有咗嘅話，好好控制佢，唔好俾佢惡化咧，都可以達到咧就長壽健康嘅結果嘅。咁我嘅網上醫學課程《現代文明病必修課》咧，咁裡面咧就有3個章節、18個單元，咁啊有好多嘅影片咧，循序漸進咁教大家認識呢啲咁嘅疾病嘅早期病徵啦。咁啊就點樣去用簡單或者唔非醫學嘅方法、非藥物嘅方法咧去預防佢啦。咁如果有咗嘅話，即係點樣去控制好佢，防止佢產生最終嗰啲心臟病啊、中風咁樣。其實如果你做到了解咗呢啲疾病，做到呢啲嘢咧，好簡單嘅啫，都可以達到咧就延年益壽呢個效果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透過呢個影片下低嘅連結嗰度咧，咁就撳入去報名咧，就即刻可以上堂噶啦。咁呢個課程咧，相信你完成咗嘅話，對你自己同個家人嘅健康咧，都相當有益處嘅。咁好啊，言歸正傳啦，咁啊落翻今日嘅正題嗱，因為咧就正如我之前講啦，咁啊佢叫 functional dyspepsia 啦，其實我哋唔係好清楚佢叫實際原因係乜嘢，或者可以咁講咧，佢可以好多原因咁樣嘅，咁變咗咧就即係個醫療方法嗰度咧就比較少話真係。即係你譬如好似抗生素咁啊，你譬如知道佢有呢隻細菌感染，你俾個抗生素咧，就對症下藥，專係可以殺啲嘢菌嘅，咁就好簡單啦，係咪先？咁當你唔係好知佢嘅原因，或者啲原因咧就五花八門咧，各式各樣都有嘅話咧，咁好多時咧就要各個 approach 要試下，或者好多時咧可能要好多種做法咧一齊做咁樣嘅。咁啊最簡單咧就係話即係可能要譬如話減下肥啦，咁啊減下磅咧，咁就好多時咧就會即係令到佢譬如有啲人有啲胃酸倒流啊嗰啲情況咧都會改善嘅，因為個人如果過重咧，啲肌肉多脂肪咧，個食道啊嗰啲位置咧都多脂肪咧就即係滲咗落去咧，咁啲肌肉鬆咗咧，咁就好容易啲胃酸啊湧翻上嚟，啲病徵咪犀利啲咯。減咗肥嘅話咧，咁啊之後呢啲脂肪咧就少咗啲，咁啊啲胃同呢個食道啲接壤位置啲肌肉咧就緊實啲啊，咁就鎖得死啲啦，咁就冇咁容易胃酸倒流。咁 hopefully 咧就病徵都會好啲啦。咁食物嗰度又可以注意下啦，即係譬如有啲一般避免咗，即係最多人避免咗會有啲益處嘅話咧，都唔係所有人啦，不過一般嚟講啦，咁譬如話即係咖啡因高嘅嘢要少啲啦，戒咗啲咖啡啊、啲濃茶嗰啲啦。就脂肪高嗰啲嘢要避免下啦，即係太肥啊、太油膩嗰啲啊、朱古力啊嗰啲咁啊唔好太多啦咁樣。咁啊就有啲人咧就即係啲好辣嗰啲嘢啊，即係麻辣火鍋啊，咁啊即係口水雞啊，咁印度咖喱啊，咁啊嗰啲咁就少啲啦。咁有啲人咧就少食多餐啊，咁即係一次過食少少，一次唔好食太多，慢慢食，分多幾餐食咧，咁就一次唔好食得太多，頂住個胃咧，咁有啲人都會好啲嘅。咁呢啲就係一般 general 啦。咁你話係咪即係戒得好清某啲食物啊，或者有啲人試嗰啲咩嗰啲麩質？嗰啲即係 gluten free diet 啊，即係冇麩質嗰啲食物咧，咁都未必一定得嘅。其實就即係未必一定需要咯，因為佢又唔
即係消化不良咧，又未必一定同嗰啲膚質好有關係嘅，即係未必同啲 gluten 嗰啲好有特別關係咯。咁就即係另外咧，就如果要用到藥物嘅話咧，咁通常啲醫生會用第一線咧，就係你普通食嗰啲胃藥咯，即係譬如你去嗰啲即係藥房買到嗰啲趙碎嗰啲有啲薄荷味啊，嗰啲咁嘅杏仁味啊，嗰啲咁嘅胃藥啦，嗰啲係最簡單嘅胃藥啦。咁有啲人得，有啲人唔得啦。咁呢啲咁嘅胃藥咧，你要留意下喎。有陣時有啲人食咗咧，就睇下佢咩成分啊，佢有即係幾種成分咁。有啲咧食得多咧，有啲會容易便秘啦。咁另外咧就有啲再稍微強少少嘅胃藥咧，咁譬如啲 famotidine 啊嗰啲咧，就啲政府醫院好多時會開嘅，啲黃黃地色嗰啲藥丸咧。咁就呢啲咧就佢就係比較你咬碎嗰啲胃酸嗰啲藥咧，就佢比較降胃酸會稍微強少少添，咁就即係都可以嘗試一下嘅。咁當然亦都有啲人會用啲再強啲嘅胃藥啦，即係而家即係最常見我哋叫 PPI 啦，咁即係話最常見大家見到譬如以前啲 Losec、Omeprazole 啦，咁或者即係有啲叫 Lansoprazole 啦，咁全部啲名呢個化學名咧都叫 Meprazole 咁樣嘅。你見到係 Meprazole 嘅胃藥咧，通常就係呢啲叫 PPI，即係都係比較強勁嘅降胃酸藥嚟嘅，咁都係有啲人會試下，係會經常會用嘅藥物啦。咁甚至乎咧，有啲時候咧就會用一啲嘅即係精神科嘅藥物嘅，咁譬如話用啲抑鬱藥，咁就即係我哋有啲叫 tricyclic antidepressant 啊，咁其中 amitriptyline 啦，咁 amitriptyline 咧就都係一啲抑鬱嘅藥物嚟嘅。咁你話抑鬱藥點解我嚟醫呢啲啊？咁因為咧一部分呢啲消化不良咧就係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過一集咩腸腦嗰個腸腦軸線咁樣啦，即係話個腦咧同個腸胃係有嗰個神經嗰個聯絡噶嘛，有嗰個溝通咁樣噶嘛。咁因為你個腸胃咧其實照又乜嘢都冇嘅喎，咁即係點解會唔舒服咧？咁有啲人咧就會 propose 咧就係話，即係話個腦同個腸嘅溝通嗰度出咗啲問題咁樣。咁呢個溝通咧有啲時候就係話即係個腸都係正常喐動啫，咁但係即係個腦咧，因為啲神經太過敏感啊，個腦咧就將啲正常嘅喐動咧就 interpret 將佢解釋成為一啲唔舒服嘅感覺，咁所以你就覺得脹啊痛啊，所以咧就呢啲咁嘅精神科藥物咧就有少少就係即係去 modulate 呢啲咁嘅神經傳導嘅嘢嘅，咁就一般咧就唔使用到好似抑鬱症嗰個咁大劑量嘅，因為如果用抑鬱症嗰啲劑量咧，咁呢隻藥都幾唔舒服嘅，有啲好多人都唔中意嘅，因為佢比較口乾啊咁各樣咁樣嘅。咁如果佢低啲劑量，咁當然副作用就少啲啦。咁有啲時候咧就啲 functional dyspepsia 消化不良咧，有試咗其他藥都唔得咧，有啲時候都會用呢類咁嘅藥物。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提一提大家咧，咁我哋都有 Patreon 嘅平台咁樣嘅。咁 Patreon 上面咧，咁有啲 YouTube 上面唔方便講嘅題目，敏感嘅題目會黃標嘅題目咧，就會擠喺 Patreon上面啦，咁 Patreon 裏面咧，亦都有啲拍一啲嘅，譬如啲生活喺倫敦嘅生活嘅一啲嘅影片啊，咁亦都有寫嘅文章，咁都會擠喺嗰度嘅，咁都歡迎大家咧加入成為會員啦。咁另外咧，我呢個 YouTube 頻道咧，亦都開通咗會員嘅功能嘅。咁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屬嘅醫學影片嘅話咧，咁就歡迎加入成為 YouTube 嘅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